銀手鐲、銀戒指啊，戴耐咗都會變黑㗎。變黑咗之後咧，唔需要話去銀飾店洗嘅，喺屋企咧都可以洗到又白又亮。教大家點樣去洗白之前，我咧先教大家點樣去將佢變黑。好多人戴銀手鐲咧戴耐咗啊，佢變黑咧，佢就以為呢個銀係假嘅，其實唔係啊。佢會變黑咧，先係證明你嘅銀咧係真正嘅足銀。我哋做手工活嘅時候，要將佢做夠啊，都係要用到硫磺鹼嘅，因為咧硫磺遇上銀咧，佢就會變黑嘅。好似我哋生活當中咁樣啦，化妝品同埋我哋嘅汗液咧，都係含有硫化物嘅，所以咧佢一遇上嘅話，佢就會銀嘅話咧就會變黑噶啦。呢個就係啊，隨住你浸嘅時間越長，佢嘅顏色就會越深。剛開始咧，佢就係發藍、發紫啦，或者泛黃嘅。而家呢一啲一啲咧，就慢慢變成黑灰、發黑嘅咁樣。然後大家睇啊，我哋咧就係模仿銀氧化嘅一個過程。而家咧佢就已經黑咗啦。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啊，佢就係一啲一啲咁樣去變黑嘅，因為咧佢遇上嘅硫化物咧就冇咁多。而家咧我哋即刻將佢變黑咧，就要用到好多嘅硫磺鹼，咁咧佢就可以直接變黑啦。所以當你嘅銀額變黃或者變黑嘅，你千祈唔好話佢係假嘅，因為如果你真正嘅銀咧，佢就係會氧化變黑嘅。而家咧就教大家點樣將屋企發黑咗嘅銀咧洗翻白，用到材料咧都好簡單嘅，普通卡靈都要有，就係用到錫紙、鹽。仲要啊，就要有100度嘅熱水，要好滾嘅。而家咧將未溶嘅鹽啊攪拌一下，嗱你睇下成隻啊都係又白又靚啊！冇電到嘅銀啊，你就用錫紙、熱水、鹽就可以洗到佢乾淨如新嘅啦。咁如果你屋企咧平時戴黑咗啊，或者放喺度唔戴發黃嘅，你都可以用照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噶啦。但係咧而家雪梨家嘅藝話，我哋嘅銀咧就好多時就升級咗工藝嘅，就咧喺個銀表面咧就電到白金。咁咧我哋又用另一個方法嚟清洗喎。電咗白金之後咧，佢就冇咁容易氧化變黑，但係戴耐咗之後咧，佢都會容易藏邋遢，就變到咁樣係變灰色嘅。電到過嘅銀咧又應該點樣去洗？其實都好簡單，就係咧用到咧屋企用嘅洗潔精，咁咧唔需要放太多嘅，就放少少落去。記住啊，要放100度嘅熱水，或者咧攞去煮3到5分鐘，咁樣咧效果就更加之好。將佢攪拌均勻。如果咧屋企有條件咧，可以用電磁爐啊，或者放喺明火度煮佢3到5分鐘咧，會更加涼。如果你覺得效果唔好啊，仲可以咧撈出嚟再擦一擦佢。我屋企嘅牙刷。邊度唔乾淨嘅你就擦邊度，清潔完之後咧，再用擦銀布擦一擦。而家我哋對比下之前嘅，你睇下係咪靚身好多咧？真係光亮如新㗎。所以咧，我覺得電到咗嘅話咧，就清洗咧亦都好方便嘅。各位姊妹啊，今日教大家嘅呢2個方法，無論你戴黑咗定係放黃咗，你都可以用呢個2個方法去清洗佢，特別好洗又簡單。